家好，歡迎收睇131集《如今兩周年前溝出我啲娛樂 A 文嘅。話最近咧聽講咧有啲節目變陣喎，係咪？某一家電台啊，某一個電台頻道咧，好似話有啲節目變陣喎，同埋有啲人要走喎，係咪？但我哋以前都講過，因為漁州寫都係寫咩喺903收咧，原因好簡單，因為咧自己聽開啦，或者譬如話你有啲人聽同你係啱 key 喎，即係話你寫啲咩唔會寫咩881週啊、926週啊、948週啊，唔會用。如果寫903週咧，嗱呢個真係一個好奇怪嘅問題。因為本身魚心開嘅時候咧，就唔係淨係寫903週，係有其他啲奇怪嘢。但後來咧發覺啊，因為寫到魚心嘅話啊，不如寫專寫樣嘢啦，係嘛？咁專寫樣嘢之後咧，咁就寫呢個903週啦。聽講最近咧903嗰啲照片，譬如話阿卓要走啦，係咪？我哋以前都講過，我都唔寫得想知嘅啊。一個咧就係話個 PA 咧。唔知點解成日叫 PA 啊？咩心理治療 PA 咁？就係咧我咧本身喺個節目咧，仲有5天升華又或者咩余迪偉咧，阿卓韻芝兩個咧就喺度做節目，但係咧阿卓韻芝走咗咧，而家佢個 PA 咧小姚咧。其實幾有夫啊！一小姚咧，咁啊突然間個地位就 upgrade 咗好多啦，係嘛？小姚咧，哇一龍門升咗10倍，但係咧好奇怪，呢個就係聽人哋話呢樣嘢就1換1嘅嚇，就係話咧要卓韻芝走，阿小姚先升到咁高嘅啫，係咪？所以咧而家就話咧新節目咧就係話係由阿余迪偉啦同埋阿夫做咩精華二遊花園嘅嚇，就希望佢哋真係做得好啦，同埋個時間就唔係2至4喎，係12至1喎，仲有1個鐘頭咩？兩個麻甩佬啊，喺1個鐘頭嘅節目搞啲咩咧？佢一個識 taste， 一個連 taste 都唔識嘅人咧，佢點搞咧？係咪？呢個小姚又會唔會啊？即係喺05年贏咗個咩 DJ 比賽之後，會唔會呢個陪跑王會唔會啊？終於佢就紅咧，係咪？因為佢都總算咧，終於有個正式嘅1至5嘅節目啦嚇，希望佢做得好咯，你啦係咪？好啦，今集講到呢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